收到留言俾人用粗口問候，點算好呢？如果你想用自媒體去做個人 IP， 但係好驚收到呢啲留言，你放心啦，做耐咗你係一定會遇到嘅。不過有兩個方法點樣應對佢哋。首先第一，你可以選擇 delete 佢。delete 啊？咁人哋咪會覺得我係好小氣，承受唔到呢種留言咯。請你知道，其實我哋選擇 delete 係因為我哋嘅能量場好寶貴，唔適合嘅能量你可以選擇斷捨離，就好似斷捨離唔合適嘅關係一樣。第二就係我今日用嘅方法，將佢轉化成正面嘅能量，即係改變我哋對留言嘅定義。你諗下，留言係幫你創造互動率，製造更多流量，令你嘅 post 有機會俾更多人見到，係咪好好呢？有話題先會有流量。你要知道，你點樣睇人哋就等同點樣睇自己。如果你覺得自己唔好，你見到每一個人都係缺點；但係如果你覺得自己好好，你見到每一個人都係優點。所以多謝呢個留言俾咗我靈感去拍呢一條片。如果你真係好想做自媒體，但係驚露樣，驚人哋嘅睇法，放低呢個信念，你會有好大嘅成長。或者預約我1對1諮詢，幫助你點樣啟動你嘅個人 IP 計劃。